大家好，我個名叫 Janet 啦，咁亦都係二胎媽媽嚟嘅。咁我哋家族入邊啦，有親戚咧就被確診為呢個地中海貧血啦。咁醫生亦都有同我哋講咧，呢一個咧係家族遺傳嘅血液疾病嚟嘅。咁第一次聽到呢個消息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當時無論係我啦，或者係我先生或者我哋屋企人咧，其實都係好擔心同埋好緊張嘅。咁一嚟就係其實地中海貧血咧，呢個字好似好熟悉咁，但係同時間亦都好陌生，因為我哋唔知道係乜嘢嚟，咁亦都冇諗過呢個疾病會降臨咗喺我自己身邊親人當中嘅，咁所以嗰陣時亦都做咗好多嘅 research 去了解咗呢個疾病啦，咁亦都見到其實我哋親戚咧係成日都好攰，跟住又會頭暈啦，甚至係即係好成日都好唔舒服啊咁樣，咁都要需要做一個好長時間嘅照顧啦，同埋接受咗唔同嘅藥物啦，或者係即係血液輸送嘅治療嘅，咁最後經歷咗真係好幾個月嘅治療之下啦，咁叫做情況穩定咗，咁但係醫生亦都講就話呢個亦都唔代表佢係康復嘅，亦都要不停繼續要去做一個 monitoring 啦，咁同埋要定期都要復診嘅，咁所以嗰陣時即係大家其實無論身心啦，或者係心情上面其實都好唔開心，亦都係好緊張嘅。咁因為其實自己同先生一直咧都會計劃生小朋友啦，咁得知道其實屋企有呢一個咁嘅地中海貧血呢一個咁嘅遺傳疾病嘅時候咧，其實都好擔心會唔會呢個疾病咧會影響我哋嘅下一代嘅。咁亦都經歷過唔同網上嘅 research 啦，或者係專業人士同我哋傾過啦。咁其實原來儲臍帶血咧都係一個解決嘅方案嚟嘅。咁亦都因為咁樣啦，我哋就認識咗 Health Baby。咁而身邊咧，其實無論係我朋友啊或者同事咧，其實都有儲開呢個臍帶血啦。咁我哋都有問過佢哋嘅意見，咁佢哋嘅 feedback 啊或者嘅口碑咧，其實都非常之好嘅。咁而我自己想去即係同 Health Baby 嘅職員去即係交談嘅時候啦，咁佢哋都俾咗一個好強嘅信心俾我啦。因為其實知道佢哋可能喺唔同嘅國際規格入邊咧都有好高嘅認證啦。咁二嚟就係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咧，其實當日喺呢個即係入院嘅時候，其實可能真係需要帶一個盒，然之後即係交低俾醫生，然之後好快，其實個採集過程所有嘢都係好 smooth 啦。咁而我最後只係需要等嘅就係一個通知，就話哦，原來臍帶血已經入庫成功啦。咁我基本上喺生小朋友嘅時候已經好多嘢要諗或者好多煩惱嘅時候，原來呢一個採集臍帶血嘅過程係完全冇煩惱俾到我，咁我就覺得呢一個成個 process 係對我嚟講係非常之有信心同埋係好好嘅。咁除咗之外啦，咁因為我哋其實自己都好擔心，即係呢一個疾病會影響到我嘅下一代。咁當然啦，我哋唔希望自己嘅小朋友啦係用得上呢個臍帶血嘅。咁但係我哋覺得最後揀咗 Health Baby 嘅原因啦，就係因為我哋相信，如果及早儲咗呢個臍帶血嘅話，其實係對於我哋嘅小朋友未來真係有啲咩事嘅時候係多咗一份嘅保障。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哋做嘅呢個決定啦，而揾呢個 Health Baby 嘅決定亦都係非常之正確同埋啱嘅。咁如果懷孕中嘅媽媽而家你仲係諗緊究竟應唔應該儲臍帶血嘅話咧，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少少嘅行動啦，其實已經可以影響咗小朋友嘅一生。咁所以我都會呼籲大家，如果可以嘅，其實都唔好猶豫啦，應該要盡早儲定呢個臍帶血，咁可以守護你自己嘅小朋友啦，同埋守護你嘅家人。